喂，各位觀眾，歡迎收睇花生新聞台。今次同大家分享一單巴士奇幻之旅，保證你睇完會覺得，哇，原來搭巴士都可以咁刺激嘅。事緣呢，有班乘客只不過係覺得架車焗到好似焗桑拿咁，禮貌地叫司機大佬可唔可以搞個冷氣，點知就觸動咗司機大佬嘅玻璃心，引發一連串嘅手指指同埋打交羅生門事件。真係生活嘅戲劇性，往往就喺你最唔為意嘅時候出現噶。唔講咁多，我哋睇片先。係咪打人？係唔係打人？我報警啊！而家我就報。我報警。有冇人見到我喐手？你影我相。你影我相。你冇司機死，我唯有影你個樣。關我事啊！影我相有咩？你冇掂我，你冇掂我。你冇掂我，頭先你打咗我下㗎啦。你影我相，報警先。係報警。得。報警一齊。報警一齊報警。冇問題。佢喐手打人喎！我見到第一。你影我相啊嘛！我影你相，你係打我啊？你影我相啫！而家我錄你影咁，你係咪殺咗我啊？係咪？影你相要打人啊？你點解影我相？點解？攞我相去邊度嘅？你冇司機證啊嘛？冇司機證，我咪唯有影你個相咯。你同我公司講，同我公司講。我哋趕時間啦，我唔同你講啊！我同我講，你喺度搞嘢，我咪同你喺度搞咯。你打人喎！打人！睇完條片係咪覺得好精彩呢？等我同大家梳理翻件事啊。簡單講啦，就係全車人都覺得焗，司機大佬就話係咁噶，自動噶嘛。有個男乘客頂唔順，話要落車，點知架車埋站時，冷氣又突然識得變大風。正當大家好心叫翻位男士上車，司機大佬就開始嬲住，停低架車唔開，不斷用言語挑釁乘客。之後仲發展到有人想影司機嘅司機證，司機大佬隨即出手拍開人哋隻手。最後當然係報警處理啦。結果警察到場，有個站長負責疏散乘客。據講最後呢個司機道歉，呢件事先正式完結。哇，呢單嘢真係幾有趣噶。首先全車人都話焗，連小朋友都嗌出聲，證明唔係個別挑剔啦。司機大佬一句係咁噶，就想耍走人，會唔會太敷衍啊？解釋多句話，冷氣係自動調節，成件事已經唔同啦。最搞笑係人哋唔落車啦，佢竟然停低架車喺度嘈，係咪傻嘅呢？擺明將個人情緒發洩喺乘車客度啦，仲要冇展示司機證，人哋想影相保留記錄，佢反而用手拍人，呢下真係自己攞嚟衰。總之今次我撐班乘客，俾錢搭車，焗到咁問兩句，好正常。司機大佬，你揸住成車人條命，都唔識控制自己情緒，睇嚟你唔啱揸巴士啦。好啦，觀眾睇完我哋嘅報道，又覺得今次件事係乘客太刁鑽，定係司機太燥底呢？歡迎留言討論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